so proud of her。Yeah。咁我叫做劉靜嫻啦，咁我係10歲嘅時候入嚟住嘅，咁我就喺度住咗8年啦。咁我點解會入嚟播到兒童之家咧？係因為我同我後母相處得唔係太好啦。我想講咧就係被要求呢樣嘢，因為咧譬如我哋做家務啦，咁我係有要求噶嘛，唔係做到件事要做好件事噶嘛。咁所以我覺得係被要求呢一個嘅諗法對我而家係好大影響嘅，因為無論我工作或者我自己生活嘅時候，我知道我係可以被要求咯，即係唔係 hea 就即係 hea 過咁樣。因為兒童之家係有時間表嘅，去到而家我都係會有時間表，即係對我嚟講呢一個係一個令我覺得好舒服嘅一個生活模式嚟，即係我真係每一日5點半起身做運動，做完運動沖涼，跟住我就會睇一篇書，跟住咧我就去返工咁樣，即係我覺得我係好 enjoy 呢一個生活。咁我會點樣去鼓勵喺度住緊嘅唔同嘅小朋友咧？咁其實我覺得有一個信念好緊要嘅，就係其實我哋未必改變到我哋嘅過去或者我哋嘅背景啦，但係我哋能夠控制嘅係我哋嘅將來。其實未來有好多唔知道嘅事情，咁其實只要我哋去嘗試去捉緊我哋嘅夢想，其實有好多好精彩嘅嘢會喺前面等緊我哋啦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道兒童之家。